好啦，今日呢條片咧就係講呢個 Premiere Pro，如果遇到呢啲咁嘅豎起呢啲片咧，擠落去。好啦，咁樣豎起嘅，有啲唔對路喎，咁要將佢點樣去變成打橫翻咁樣咧？就去呢度啦，撳呢一個 setting， 跟住將佢呢度咧呢兩個數字咧就改一改佢1920，呢度咧就嘟108。10就80，好啦，啱咗啦，咁啊 O 佢嘅 K 啊，再 OK， 好啦，嗱佢就大咗啦呢度咯，咁大咗咧就要做一啲嘅調校嘅，好啦，咁啊就喺呢一個地方咧，就打呢一個嘅270啦，跟住 Enter。好啦 ，Enter 撳到呢隻咧，跟住整翻大嘅畫面嚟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增大嘅畫面先 ，OK， 要幾多再拉，好啦，搞掂，咁啊完成㗎啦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嘅教學咧就到呢度啦。Oh yeah, thanks for watching everyone. 多謝觀賞，我係 Les Renato， 記得訂閱我頻道，跟住咧就撳埋嗰個小鐘，有新片 upload 嘅話咧，你哋會收到噶啦。仲有將條片咧分享埋出去，俾更多人一齊嚟觀賞，然後撳埋個 like。有啲咩意見嘅話，可以喺評論度咧留言噶。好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